Hi，大家好，又係織嘢啦。前個星期啦，就分享咗啦，我喺飛機上面編織嘅過程啦，帶咗啲咩工具啊，啲實用小貼士啦。咁啊，好多人咧都 PM 問我，咦，究竟咧我喺飛機啦，喺呢條片啦入面織緊嗰個咧係啲乜嘢嘅頸巾，同埋咧都問咗我一啲嘅編織小技巧啊。咁所以咧，今個禮拜啦，我同大家咧都高呼一下呢條超人氣嘅 Sophie Scarf 啦。咁啊，亦都可以咧教大家咧一啲嘅編織嘅小技巧啦，同埋一啲造型小貼士啦。希望咧大家有所得着嘅。咁咧為咗我哋都要尊重版權啦，咁今條片咧我哋都唔會啦逐行嘅 pattern 去到講嘅，反而咧當中有啲小技巧啊，或者點樣加針減針啊，條邊點樣織呢啲小技巧咧，我會同大家 go through 下。咁所以啦，如果有興趣去到織呢條 Sophie Scarf 嘅話咧，可以喺下面嗰條 link 度咧去到俾錢 download 翻個 pattern， 然後加埋我條片咧去完成呢條 Sophie Scarf。第一次睇我片嘅朋友，你哋好，我係織嘢啦。咁我係用廣東話啦嚟到教大家編織嘅。咁我希望啦，有更多嘅香港人啦，可以織嘢之餘啦，亦都 enjoy 到個中樂趣。咁我哋事不宜遲，我哋馬上咧講下今日呢條 Sophie Scarf 先。咁啦，為咗令大家咧清楚啲知道點樣去到織呢條 Sophie Scarf 啦，咁我咧就用咗比較粗嘅針啦，9mm 啦，其實真係好粗嘅，件事出嚟好唔靚嘅。不過咧就喺鏡頭下面咧，你會睇得清楚啲啦。咁實際上咧，我喺飛機咧，其實我係用咗咧一個3.5mm 嘅輪針。即係呢一條去到編織嘅，咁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咧，要去到編織 Sophie Scarf 嘅咧，揾一啲咧比較幼嘅冷同埋幼嘅棒針去到編織就啱晒噶啦。好啦，織嘢第一步咧就梗係起針啦。咁啊 Sophie Scarf 咧，咁啊係用long tail catch on 咧喺度起針嘅。咁啊都擺廣告先啦。如果唔係好記得咧點樣起針，同埋想知其他起針嘅方法啦，大家咧可以去翻上面嗰條 link 度啦，去到睇翻咧我一個5大起針嘅方法嘅。Sophie Scarf 咧嘅起針方法咧就係大家應該睇開我片嘅都一定學識噶啦，就係 long tail catch on 啦。咁啊，佢咧一條長尾留翻條尾巴嘅。咁但係因為咧 Sophie Scarf 咧，其實佢起針咧唔係好多嘅啫，6針嘅啫。咁所以唔使留好長就可以噶啦。咁啊，記住啦，將個欄尾啦喺手指公嗰邊搭過去到2字，好似而家咁樣樣。然後捉實佢之後啦，攞你嘅棒針咧，好似而家咁樣樣，套喺呢個圈圈嘅中間，即係條欄嘅底部。然後咧就將佢拉落去，向手指公底翹一下，係啦，呢個位劈條欄出嚟，然後再向2手指呢個位嗰條欄度套入拉出，咁咧你就起咗2針噶啦。咁long tail catch on 啦，如果你真係想再知或者想再睇啲慢動作啲嘅話呢，咁啊大家真係要去翻呢個5大起針嘅編織方法嗰條片度，去到詳細學習翻啦。咁啊頭先都提過啦， Sophie Scarf 呢真係一條好簡單嘅頸巾啦，好輕鬆完成嘅。咁啊佢起針嘅針數呢都唔係好多，咁啊大家呢起6針呢已經呢就係完成咗第一步噶啦。咁啊記住啦，如果你想知更多嘅起針方法，或者想睇多少少呢個起針long tail catch on 起針嘅詳情呢，大家去翻我之前條片度留意就可以啦。起完呢6針之後啦，咁啊開始織第一行啦 ，OK， 咁先呢，我哋呢就頭嗰3針呢就係低針嘅。咁啊好似之前所教啦，因為唔好織錯啊，咁所以呢，我會啦將個欄尾啦攞手捉住，我隻左手捉住，然後就開始右手邊咧編織噶啦。咁啊低針啦，咁啊套入個棒針之後啦，攞條欄翹線，然後拉出。咁就完成咗一個低針噶啦。咁我重複做多一次俾你睇下。好啦，咁啊少少 tips 大家要記住啦。Sophie Scarf 啦，尾嗰3針呢係完全唔需要織嘅，所以呢係一個好懶好簡單嘅方法。咁啊唔織之餘呢，但係你要將條欄呢好似而家咁樣放翻喺前方，然後將佢套翻過去你右邊嘅棒針度。
咁就完成咗噶啦。咁所以記緊成條欄都係尾嗰3針唔需要織嘅。咁啊，當你拉咗條欄去前面之後，你就會呈現咗而家呢一個嘅圖案啦。咁啊 stitch marker 又要出現啦，因為你話俾自己聽啦，究竟呢嗰邊係第一行定第二行啦。咁啊，我會反轉準備織第二行之前呢，我就加個 stitch marker 落去嘅。咁因為呢Sophie Scarf 呢個 pattern 呢，逢8行呢就會加針嘅，咁所以呢，好緊要嘅，話俾自己聽，究竟我係喺單數嗰一邊啦，定雙數嗰一邊噶啦。咁啊，亦都一樣啦，勾完個 stitch marker 落去之後啦，咁呢就開始繼續編織第二行啦。咁亦都一樣啦，你會見到呢，因為我頭先呢將條欄啦放咗去前方，咁你反轉之後呢，咁佢自然就係翻後方，咁係最正確嘅方法。然後呢，你唔需要理佢噶，繼續編織頭3針低針就啱噶啦。亦都好似頭先所咁講啦，尾嗰3針我哋係唔需要織，咁唔織嘅話就將條欄放翻去前方，套翻過去右邊棒針，咁就完成咗第2行噶啦。好啦，咁就如此類推啦，一直織到第8行呢，就會進入下一步加針嘅地方噶啦。咁啊，同頭先所講嘅一樣啦，大家記緊一定要尊重知識版權啦。咁如果真係好想知道呢一條嘅 Sophie Scarf 嘅編織嘅 pattern 啊，所有嘅 details 嘅話呢，大家其實都只不過用 around 5蚊美金一杯咖啡嘅價錢呢，已經可以擁有到呢一個 pattern 噶啦。咁啊，反正你都想織，反正你都想織一條頸巾送俾人 ，why not 俾40零蚊去到買呢個 pattern 啊？好啦，咁啊一直編織啦，到去逢第8行呢，我哋就會進行加針噶啦。咁啊，先亦都賣下廣告先。咁之前呢，就講咗，出咗條片啦，講係點加針5大編織加針方法。咁有興趣嘅你呢，就可以啦去嗰度睇翻我其他加針方法啦。咁啊 Sophie Scarf 呢，亦都一樣啦，又係第3針呢開始加針。咁你見到啦，我就而家呢攞個右邊棒針先套入去個欄入面，套完之後呢，就翹線拉出，拉完之後啦，我哋呢將個棒針放喺套入去嗰一個 stitch 嘅後方，係啦，後面呢一度，然後就套入拉出，咁樣呢，我哋就完成咗一個加針 KFB 噶啦。咁啊，亦都一樣啦。去到最尾呢3針呢，我哋放條欄喺前面之後，將佢套過去右邊棒針，就完成咗加針呢一行噶啦。係啦，加完針之後啦，就唔使理噶啦。咁啊，就反轉佢啦，繼續編織啦。咁記住 Sophie Scarf 啦，逢8行呢，我哋就需要做一個改變啊，就係加針或者之後嘅減針啦。不過呢，我覺得呢 Sophie Scarf 呢有啲位啦，對於新手呢，可能有陣時會比較輕有啲棘嘅，因為你唔係由頭織到落尾，你第3個臨尾個3個 stitch 你係唔使織噶嘛。咁啊，都話聲俾你聽啦。其實咧，你點樣睇有冇織到呢？其實你見到呢，嗱，如果我係冇織嘅話呢，你會見到咧，呢個係個 V 字，但係有織嘅話呢，就有條欄咧扮住咗噶。OK， 打橫扮住咗就係代表有編織到底針，冇嘅話呢，就就咁放過去右邊棒針度。咁所以當你編織嗰陣時啦，你真係好棘呢，唔知自己啱唔啱呢。除咗啦去到睇下條欄啦喺前方定後方之外啦，你呢就可以睇埋咧呢一個嘅嗰啲欄呢嗰個走勢嘅嗰個走法啦，點講呢？嗰個 pattern 係點呢？要話俾你聽呢，究竟自己織得啱唔啱噶啦。不過呢，亦都 Sophie Scarf 有樣嘢好正嘅，臨尾3針唔使織呢，真係可以慳咗好多時間嘅。
好啦，都 show 翻俾你睇啦，因為咧我係用真係好粗嘅欄咧去到編織啦，其實你唔係好睇到個 feeling 係點樣樣噶啦。咁啊，但係咧咁我都話俾你聽，其實我呢個大約我冇記錯啊，大約咧係應該係開咗睇下先，開咗3針 extra 開多咗3針，即係個 pattern 我重複咗第3次噶啦。咁啊 suppose 呢個尾巴咧係應該好尖，咁我攞翻我自己條 Sophie Scarf 出嚟先。嗱，你會見到咧，其實呢一度咧佢係好尖嘅個尾部，見到啊嗬，亦都咧其實佢左右咧亦都會出現咗嗰條 I-core 嘅邊噶啦。咩叫 I-core 邊咧？其實咧就係嗰條捲嗰條邊啊，你織下就會見到噶啦。咁就係因為咧我哋臨尾個3針冇編織，然後拉翻轉頭，導致到咧佢有個捲曲嘅效果。咁啊細細聲話俾你知，其實咧呢一個嘅 I-core 邊咧我自己係好中意嘅，咁所以大家可以學習下啦。係啦，咁啊一直去到不停加針啦，咁啊你會見到，如果啱嘅話啦，其實你會見到咧有呢個斜度出現嘅。咁我去到我需要停止加針嘅地方咧，我會落翻個 stitch marker 提示翻自己嘅，因為亦都係一個 reference 啦，去 for 翻自己咧之後咧去到減針嘅長度嘅。咁呢一個嘅 stitch marker 咧，我咁去到紅色呢 stitch marker 呢一段咧，我係冇加減針，不停咁樣編織嘅。咁當然啦，你話究竟中間要織幾多行呢？就大家自己要睇翻個 pattern 啦。咁啊 for 翻你 reference， 但係我呢條Sophie Scarf 咧係織得比較偏短啲嘅。咁啊，如果你要長啲啊，你要自己 adjust 咧，都係嗰句買翻一個嘅 pattern 落嚟，真係5蚊美金嘅咋，一杯咖啡咧，你已經有呢個 pattern 嘅價錢啦。咁我都俾大家參考下啦，究竟咧我話短啲啦，咁我織到有幾短呢？咁我由頭到尾啊，呢一 part 係加針嘅 part 啦。咁我大約咧織咗33 cm 左右嘅。咁而中間啦，即係喺頸背嗰個位咧，咁我咧大約咧就編織咗咧26 cm 左右啦。好啦，咁都睇下你啦。如果你好需要跟翻原著點樣編織嘅話咧，記住攞翻5蚊美金一杯咖啡嘅價錢咧，去購買翻佢個 pattern 啦。好啦，以下落嚟咧，我就會去到 showcase 翻咧。喂，如果即係我覺得，對於新手啦，或者其實我有陣時都係喺飛機上面編織，其實有陣時都織到人好攰，因為你又要趕早機啊、成啊、好頻撲啊，咁亦都對於新手嚟到講呢，有陣時真係喂見到有咪織落去咯。所以你見到呢，我而家呢一個示範呢係錯誤噶，就係臨尾個3針呢我都照織嘅。其實呢，我呢一 part 呢，我想 show 俾大家睇呢，當你啦去到錯誤地編織嗰陣時啦，嗰個 pattern 啦或者嗰個條頸巾呢，其實佢會話你知你係織錯嘅。咁啊，大家 stay tuned 留意一下先吓。好啦，神奇嘅事就發生啦！你見唔見到咧？成行啦，由頭到尾咧，都會咧有一個打橫咧，呢一個嘅欄咧，扮住咗喺嗰個 stitch 度嘅。咁啊，如果頭先有 details 咁睇咧，就會知道啦。其實如果你冇你織得啱嘅話咧，頭嗰3針咧係唔會打橫咧咁樣有條欄咧扮喺度嘅。咁啊，所以啦，如果你見到有呢個情況出現啦，大家咧就需要拆咗佢啦。咁啊，當然啦，都係嗰句啦。咁其實你唔拆係咪大錯咧？唔係嘅，你咪當 pattern 咯。咁啊，你接受唔到嘅，咁你就拆咗佢咯。咁同埋其實你一織就見到噶啦。咁所以每一次編織嗰陣時，大家專心望住下一行發生緊啲乜嘢咧，你就會減少好多嘅錯誤噶啦。咁新手嘅你啦，記住一樣嘢，織嘢咧，人生咧係一定會出錯，何況織嘢咧？坐喺街邊嗰個婆婆又好，或者啲織嘢高手都好啦，一定會出錯嘅，一定會拆爛嘅。咁所以織錯真係冇嘢嘅，你唔好咁緊張，take it easy，enjoy 編織嘅過程。
好啦，講咗咁耐呢，我真係正正式式 show 俾你睇啦。你見唔見到呢？我如果織錯嘅話呢，係成行由頭到尾都有一啲打橫嘅欄呢扮住咗，加埋呢，你會見到呢，我頭先掹一掹個欄尾，嗰條欄呢會喺最尾嘅。但係呢，你睇翻之前條片呢，欄呢 suppose 呢我哋尾嗰3針唔織噶嘛，佢應該呢係頭嗰3針呢嘅後方出現嘅。咁所以你見到呢呢啲打橫嘅線扮咗喺個欄度啦，同下面唔一致嘅話呢，咁啊你就織錯噶啦。咁我建議大家呢個位就少少地咪拆咗佢咯。好啦，咁加完針就要織呢一 part， 呢一 part 呢就唔需要加針減針，直接織就得噶啦。咁我去到適合長度之後呢，就開始啦進行減針。咁記住加針嗰一 part 同減針呢一 part 嗰個長度嗰個 pattern 數目要一致嘅。好啦，咁我哋就開始就要進行減針啦。亦都一樣啊，同加針一樣，我哋就要喺第8行去到減針，即係由 stitch marker 嗰一邊雙數嗰一邊減針嘅。咁亦都一樣啦。第3針呢，我哋先會出現呢一個減針嘅動作。咁去到第3針啦，我哋就將佢 slip， 將佢套落去右邊棒針度，然後將下一針就織一下低針，然後再將頭先 slip 嗰一個針布將佢 pass over 翻第4針度。咁我哋咧呢個叫 SKP 嘅片嘅減針方法啦。咁然後亦都一樣啦，去到臨尾3針將條欄放翻喺自己個方向度，將餘下嗰3針直接套落去右邊棒針就可以啦。好啦，然後反轉咗呢，就繼續不減針嘅情況之下呢，去到編織多7行啦，因為我哋第8行先出現減針啊嘛，咁織7行就啱噶啦。咁又買多個廣告啦。我之前呢都出咗一個5大減針嘅方法啊，有興趣睇翻其他嘅減針方法或者了解更多 SKP 嘅減針方法呢，大家呢可以去翻上面條 link 度睇翻嘅。咁重複都提多次大家啦，我點知道呢自己啦嗰個長度織得啱唔啱？除咗睇 pattern 之外啦，幾緊要啦，你要 make sure 呢你加針同減針呢嘅數目呢要係一樣嘅。換言之啦，佢哋兩邊呢嘅長度啦要一致。咁你可以用呢個對接嘅方法啦，可以用尺啦嚟到記住啦。咁但係我自己呢就好簡單嘅啫，攞本簿仔抹低織完第8行，咁咪抹個正字咁樣咯。好啦，大家呢一直織一直織一直減針，減到最尾呢嗰6針呢，咁就可以呢開始學呢個收針方法噶啦。咁首先呢，就第一針啦，織一下啦，然後第2針一樣織一下，然後就將佢 pass over 套翻入去，咁呢你就減咗1針噶啦。咁如此類推啦，一直呢完成到最尾嗰1針。呢個收針方法呢叫做標準收針啊，亦都落下廣告先。咁我亦都係前幾個禮拜啦就出埋呢個收針嘅方法啊。咁5個收針方法啦，有興趣呢想知道其他收針方法啦，或者想睇多啲 details on 呢個標準收針方法呢，大家可以去翻條片度睇翻噶。好啦，咁一直啦收到最尾嗰1針之後啦，咁我就將其中一條棒針放低啦，然後攞把鉸剪出嚟剪出去。sorry 鏡頭前好整齊，鏡頭後其實好混亂啊。OK， 剪咗欄尾之後啦，就攞個棒針拉一拉翻呢個最尾個 stitch， 然後就將條欄尾套翻入去，又拉緊少少佢就可以，唔好太緊，太緊呢你會歪嘅。咁同埋啦，記住啦，你嗰個剪嗰個欄尾啦，一定要留翻長少少啦。咁留意翻呢，我哋呢其實縫咗針之後呢，其實佢會呢係出現呢個咁樣捲曲情況。你好奇怪，因為我呢個係一個好粗嘅欄啦，咁但係當你用翻啲幼啲嘅欄呢，你會見到嗰個情況呢冇咁
糟糕，冇咁奇怪啦。我之前所講，咁但係 anyway 我都係示範俾你睇啫。你見我呢條都唔係好長噶啦，咁啊攞翻一個嘅針啦，然後將佢縫咗佢就可以噶啦。咁啊對翻住啲stitch 去到縫就啱噶啦。咁記住啦，就我哋縫咧就會喺嗰個 stitch 咧有兩條線。兩個線嘅下面穿入去到縫實佢就可以，但記緊啦，唔好縫得太緊啦，因為縫得太緊咧，佢會變形好唔靚嘅。咁啊，慢慢縫翻佢就得噶啦。咁都一樣啦，你會見到咦，點解同個頭好唔同嘅？係啊，因為始終咧，因為我用咗條好粗嘅欄啦，佢個出現嗰個 difference 咧會好大嘅。咁但係當你咧睇翻咧我自己本身織嗰條欄嗰個 Sophie Scarf 嘅話咧，你會見到其實個 difference 係好少，所以bear in mind 呢一個係一個示範嚟嘅啫，唔係一個完整作品嚟嘅。咁然後好似我頭先諗啦，咁樣收翻嗰個繩啦，喺一啲 stitch 入面咧，咁就完成咗咧你整條嘅 Sophie Scarf 噶啦。我發現咧剪片嗰陣時，發現原來有一行咧，唔知你見唔見到啊？好 obvious 嘅嗰一行咧，織錯咗。不過 anyway 呢個示範嚟嘅啫。好啦，攞翻我自己嗰條 Sophie Scarf 出嚟，你睇一睇嗰個尾部絲係咪？你唔會見到好大 difference 嘅，但係頭先你會見到好大 difference，因為我真係用咗條粗欄去到做示範啦。咁所以最緊要啦，用翻呢一個啱嘅欄啦，啱嘅粗度去到織 Sophie Scarf 咧。咁就會非常之靚仔噶啦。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咁如果有興趣咧，睇下條 Sophie Scarf 咧戴上身個樣係點咧，大家可以去我 IG 度咧望下嘅。咁啊，亦都一樣啦。如果你中意啦，今日呢條片亦都有興趣編織嘅話咧，記住 like 啦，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